全國樂迷投選勁爆歌手大獎，恭喜呢兩位嘅歌手朋友，有林峰同埋方大同。好啦，請兩位咧再一次咧上到嚟台上面啦。恭喜阿峰，亦都恭喜 Kaleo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有請埋方大同咧，同我哋一齊見證落嚟嘅呢個獎項嘅兩位，聽住。全國樂迷投選勁爆組合大獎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又要讓一讓開啦，因為有兩位嘅朋友咧就會上到嚟台上面啦。你哋絕對係實至名歸，你哋係 Twins 嘅人氣已經一早超出全國㗎啦！今年初推出全新廣東專輯之後，就密鑼緊鼓繼續巡迴演唱，亦都喺馬來西亞同埋新加坡嘅頒獎禮上面攞到多個獎項，成績斐然。恭喜 Twins！ 恭喜晒兩位，可以咧企喺呢個台嘅中間位置啦。咁當然啦，與此同時咧，亦都要公布咧另外一啲嘅獎項啦。因為喺呢個時候咧，亦都要恭喜咧我隔離嘅阿峰啊，因為你呢一首《頑石》兩個嘅版本咧都得到我哋新城勁爆嘅獎項㗎。粵語版本嘅《頑石》咧就奪得我哋新城勁爆原創歌曲啦，而國語版嘅《頑石點頭》就奪得我哋新城勁爆國語歌曲㗎。恭喜晒你阿峰！ Thank you， thank you。仲要恭喜 Kaleo 回到未來 Back to Wonderland 得到新城勁爆專輯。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我哋台上面咧幾位嘅歌手朋友咧都係今年嘅成績非常之好，所以呢個時候咧亦都請佢哋咧講下佢哋嘅得獎感受啦。阿峰你先啦，我幫你揸住個咪啦，我見到你真係滿載而歸。喂，唔該。Thank you。首先好多謝新城啦，多謝鋭哥。多謝頭先攞獎嘅 Alvin Lam 啦，咁啊多謝作曲嘅 Christopher Check 同埋填詞嘅直爺啦，多謝佢哋俾一首咁好嘅歌，無論係粵語版或者國語版，咁亦都多謝我唱片公司 Music Plus 所有嘅同事嘅，同埋我嘅 fans，thank you。多謝晒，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請 Twins 同我哋咧去到講下你哋嘅得獎感受啦。咁多位喺呢一度咧，亦都多謝晒咧台上面幾位嘅歌手朋友啦，因為喺過去一年咧，亦都做咗好多嘅音樂啦，非常之出色啦，係俾我哋樂迷去到聽㗎噃。好啦，有請歌手到後台準備先。呢個時候，我哋有請你那一對大眼睛，這麼多眼淚任領不到我的情。難道你愛得夠固執，所以便哭得破他那萬里長城？沒錯，吻可以融化冰，他偏偏拒絕被吻，怕比你更堅定。誰又信愛得夠殘忍，可嚇到他反應，能令他委曲轉性？有些血肉是你不堪擁抱，有些鐵石亦非為你鑄造。其實這種愛他知道，而你不感到，是他肯送也送不到。為誰愚鈍，為誰瘋？對着頑石扮情種。明知他愛什麼不愛什麼，一眼便猜中，懂偷豁達成熟，你為了他卻不懂別痛。你是頑石未知痛，卻望頑石被擊痛。他怕什麼，我又只盼什麼，得你未肯信。他身軀比化石更硬，你忍痛都想抱擁，就如望夫散沉重。天空的你未溶掉，他先已被風化。當然不知我亦變做頑石，愛得比你蠢，開始不懂感受痛。唔該晒林峰。